就係龍苑大門口入口，前邊咧又有啲小庭院啦，運動嘅器械喺度啦。啊，入邊仲有一個庭院添喎！哇，呢度真係古色古香喎！哇，好多假石啊！阿 Sir 喺度教我哋點影啊！呢啲錦鯉咧，又有龜仔。係啊！有龜。呢度咧就係龍苑第3期，係最大同埋話最靚嘅。仲有啊，中海唔係大海。呢個係咪龍字咧？呢個假石山。